好啦，嗱，今日咧又係同亞伯拉罕嘅旅程啊。咁啊，當然啦，仲仍然係講緊個僕人啦，因為佢要幫亞伯拉罕個仔啊揾老婆啊嘛。上次佢又講咗個見證，而嗰個見證咧，基本上就係24章前邊講嗰啲一模一樣嘅，佢根本上就係冇加又冇減，咁啊好坦白就將成個事件就講咗出嚟。咁啊，上次就提過就係，即係當我哋發現咗，咦，原來嗰個係上帝時刻嗰陣時候咁咧就要警醒啲啦。嗱，咁如果你未信主嘅咧，你可能唔係好為意乜嘢叫上帝時刻。咁啊，就算信咗主嘅咧，都係蒙查查，以為嗰個係咪上帝時刻咧咁樣。嗱，咁呢啲你就要慢慢去學習噶啦，揣摩下，咦，唔通嗰個係上帝時刻嚇？咁啊一開始嗰時，你通常都唔係好清楚嘅，可能你係後來先知。之前嗰件事可能係上帝時刻，咁啊到你要記翻喺個上帝時刻再之前嘅事，可能你已經好少記得噶啦。咁啊當然啦，我哋慢慢揣摩就將嗰個時間咧就越嚟越短啦，咁啊容易記翻啊嘛，係咪？咁所以咧就呢啲係慢慢鍛鍊出嚟嘅咁我打個比喻咧，就好似同上帝打麻雀咁樣，係啦。咁你又要睇下上帝出咩牌，咁你要跟噶嘛。嗱，咁你唔信主咧，你就唔會跟上帝嘅牌風打牌啊！你唔理其他人啊，自己打自己嗰啲，咁啊，梗係輸死你啦，係嘛？咁啊，如果睇其他人打啲咩牌跟住嚟打咧，你贏嘅機會係大咯喎！嗱，咁我就唔係教人賭錢，我只係話咧，你要體察上帝嘅心思噃。係啦，嗱，咁呢個見證講完之後咧，咁就真係你要睇埋後續啦喎！呢個就係後續啦。好啦，今日讀俾大家聽啊！今次咧就係50節到60節咁啊好快讀俾大家聽先啊！咁啊，拉班咧就彼土里回答說這事乃出於耶和華我們不能向你說好說歹。看利百加就在你面前可以將他帶去照着耶和華所說的給你主人嘅兒子為妻咁亞伯拉罕嘅僕人聽見他們這話咧，就向耶和華就俯伏在地咁當下咧就僕人就拿出金器銀器和衣服送給利百加，又將寶物送給他哥哥和他母親咁僕人和跟從他嘅人都吃了喝了就住了一夜早晨起來就僕人就說，請打發我回我主人那裏去吧。咁利百加嘅哥哥和他嘅母親就話啦，讓女子同我們再住幾天至少10天，然後他可以去。咁就僕人就說啦，耶和華賜給我通達嘅道路你們不要耽誤我請打發我走回我主人那裏去吧。他們說，我們把女子叫來問問他，係啦，就問了利百加問他說你和這人同去嗎？咁利百加說就我去。咁於是咧，他們就打發妹子就利百加和他的乳母同亞伯拉罕嘅僕人並跟從僕人的都走了。他們就給利百加祝福說我們的妹子願你作千萬人的母願你的後裔得着仇敵的城門。好啦，咁就10節聖經係啦，咁一如既往咁啊同大家提點下一啲你可能冇留意嘅事幹因為咧呢段經文我都讀咗好耐，我都拗咗好耐頭噶啦，咁啊睇到啲嘢同大家分享下。好啦，嗱咁咧就一開始咧就拉班同埋彼土里咧，其實個全屋人都聽完嗰個僕人講嗰個見證噶。記得就最尾嗰時，佢哋就問佢哋：哇，你願唔願意將你個女咧就嫁俾我個主人嘅仔為妻咁樣噶？咁拉班同彼土里咧就屋企兩個男人咧
係兩個人答嘅喎，唔係一個人答嘅喎啊！就話乃是出於耶和華啊，我們就不能向你説好説歹啊！嗱，呢句説話就真係厲害，唔係講笑。即係咧呢句，即係呢兩個人啊，即係一家之主添啦嚇。原來佢哋都係認識耶和華嘅。嗱，咁啊當然啦，即係由亞伯拉罕就從佢呢笪地方走出嚟嗰陣時候啊，就已經係跟從耶和華噶啦，只不過就唔夠亞伯拉罕勁，咁啊上帝就捉住亞伯拉罕，你嚟咁樣啊！咁其實佢哋都已經認識耶和華，而且仲有一樣嘢，如果係話呢件事係出於神嘅話咧，哇！千祈唔好 comment 係啦，佢話不能向你説好説歹啊，即係話咧上帝啊，即係話帶領某啲人啊做某啲嘢嗰陣時候咧，唔好批評啦，係啦，咁啊，因為第一，如果佢係跟從上帝嘅，你批評佢，咁啊即係你有問題咯喎，係嘛？即係如果啊佢係冇跟上帝嘅話咧，個惡果咧就自己受翻嘅，係啦，咁所以咧無論好與壞，我哋都唔需要評論啊，咁嘅意思係啦。嗱，咁所以咧尤其是啊，即係如果大家弟兄姊妹喺教會嘅話咧，啊咁啊正常嚟講啊，牧師啊應該跟上帝噶嘛，係嘛？上帝即係牧師出嘅主意啊，咁我哋就唔可以説好説歹噶咯，所以咧我哋通常都唔批評牧師嘅。係啦，咁啊，牧師做得啱好，牧師做得唔啱都好，因為有上帝睇住佢啊嘛，係啦，咁啊，所以咧呢度啊醒少少啦，千祈唔好批評上帝嘅僕人噃啊。咁啊，好啦，咁啊繼續講咯喎，咁就話嗱，你睇下啊，利百加喺呢度，你就照啊耶和華所説嘅咧，就給你個主人兒子為妻。嗱，裏邊咧原來發現一個大寶藏，唔知大家有冇留意？佢話照着耶和華所說的啊，咁啊上帝有冇講過嘢咧？成章24章啊，上帝一句說話都冇講嘅，咁啊拉班同毗土里回答嗰時，照住耶和華所說的。嗱，呢個就真係對我哋一個大寶藏啊！咩意思咧？原來一路以嚟啊，即係嗱，我頭先係用打牌嚟做比喻啦嚇。今日你打牌嗰時，對方唔會話俾你聽佢出咩牌，佢後邊啲係咩牌嚟噶嘛？你睇下佢出咩牌，然後估佢背後啊，究竟佢拎住啲咩牌咧？咁樣係嘛？根據啊呢兩個人講嘅嘢，原來咁樣打牌咧，如果你摸得到上帝究竟喺度打緊咩牌，其實間接上你已經知道上帝嘅心意。其實間接上亦都係耶和華嘅話。原來咧就係上帝係唔使出口嘅，人啊基本上已經知道上帝嘅心意，係啦，即係唔好諗住上帝一定要同我講嘢咁我先至咁先至係得嘅。唔係嘅，原來咧就好似打牌咁樣，係啦，哇！上帝出咗呢兩張牌，咁你跟住打咯。嗱，咁呢兩個人就奇怪啦。嗰個僕人即係好醒目啊，係嘛？即係真係同上帝打牌喎，即係佢都未講完就利百加就走出嚟啦。佢已經醒目，嗰個唔通係上帝時刻，係咪？嗱，咁呢兩個人咧，聽完呢個人講嘢之後，佢亦都知道係上帝時刻喎。哇！你睇幾勇，人哋叫佢問佢攞個女嚟做老婆，哇！真係你拎佢啦咁樣，係啦，話真係。唔係喎，呢個陌生人嚟嘅喎，無啦啦走嚟呢度啊！咁你就將個女交咗俾佢。嗱，呢兩個人就厲害啦，一睇就知道出於耶和華，上帝時刻嚟啦。咁就好啦，就跟你咁做啦咁樣。嗱，我想同大家分享下咧，就係呢個咧係一個我哋基督徒一個典範嚟嘅。今日啊，上帝有幾可同我哋直接講嘢？冇乜㗎嚇，即係我牧師有啦嚇，即係我就未，上帝未同我講過嘢。但係大部分時候咧，都係我睇察上帝打緊咩牌，我跟住打嘅啫，係啦。原來咁樣都算係聽到上帝講嘢嘅噃，係啦，係啦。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典範嚟嘅嚇，即係希望大家弟兄姊妹啊，
擘大對眼睇下係咪上帝打咩牌咯噃。OK， 好，咁啊繼續睇上帝打咩牌咯。嗱，呢個僕人就厲害啊，即係真係跪地。嗱，之前咧佢係叫做揼低頭嘅啫，叫做bow his head， 即係話咧揼低頭咁咧而敬拜啊、禱告嘅啊。嗱，今次就唔係啦，直頭跪低，即係就正如我以前講話寫個服字。即係如果你係嗰個僕人，最後嗰句佢個禱告個裏邊嘅內容就係話佢哋肯將個女交俾佢啊嘛，真係話口未完。呢班人一講完之後，個女就喺度拎佢啦咁樣，哇！真係你真係瞪大隻眼，咁厲害嘅係嘛？呢個僕人喺個禱告裏邊將上帝嘅説話講咗出嚟啊，係啦，咁所以咧個僕人。其實佢自己講嘅，佢自己都唔信嘅，間接嚟講。所以當呢件事發生嗰時，佢真係擘大對眼。去到呢個點咧，冇計啦，一路嗰啲牌都係跟住佢講嘅嘢嚟打出嚟嘅。你呢個時候你仲唔跪低？哇！咁啊真係對住上帝真係要跪低啊！俯伏在地。好啦。嗱，咁佢講完之後，佢就做咗件事喎。佢話啲金器、銀器同衣服就送咗俾利百加啊，又將啲寶物就送俾佢哥哥同埋佢母親。咁佢爹哋冇份，係啦，個俾到你冇份。但係有樣嘢你冇發現咧，佢冇俾啲乜嘢佢哋啊？係啲駱駝啊！你記唔記得嗰度有幾多匹駱駝？10匹駱駝係嘛？哇！原來佢冇俾到啲駱駝，原來啲駱駝係裝滿晒呢啲金器、銀器、衣服啊，仲有寶物咁嚟帶俾佢哋。哇！真係即係話10車嘅寶物啊，一次個車拜俾佢。所以咧呢度唔係講笑啊，呢度應該係好多好多嘅嘢啊，有10匹駱駝啊嘛，係啦。咁啊仲有啊，佢做嗰啲僕人啦嚇，咁啊都係坐駱駝噶啦。好啦，咁咧佢哋食完。第二朝起身就叫佢，打發我哋翻去啦咁樣。嗱，你記住喎，係佢傍晚時候撞到利百加噶嘛，係咪？請佢翻嚟，係啦，做咗呢堆嘢，食咗瞓咗，起身就話要走咯喎，一日都唔夠啊，係嘛？咁所以咧，佢哋哥哥母親咧就要留多佢10日咁樣嚇。但又係啊，留心啊！阿利百加同埋阿毗土利係冇出過聲嘅噃，就係得佢哋兩個嘅啫喎。好啦，嗱，咁呢個僕人嘅回答咧，又係我哋要學習嘅啦。佢話咧，喂，上帝而家咧就俾條通道啊，通達嘅道路我行啊，你唔好阻住我啊，唔好阻住我，係啦，咁啊快啲叫我翻屋企咁樣。嗱呢一句咧又係啦。捉毒鹿咧就要識脫角，係啦，千祈唔好捉咗隻鹿翻嚟養幾日先啦，即係先係劏佢啊！唔係啊，原來咧我哋有機會同上帝接觸嗰時即係上帝即係俾咗我哋一個上帝時刻啊！我哋隻眼擘大咗嗰時候，你記住喺當時你就好行動咯，千祈唔好拖。係啦，呢度咧就話俾我聽，唔好拖啊，即刻走啊！係啦，如果有幸當時突然間好似有人同你講一番説話，有個好大嘅提醒，係啦，叫做看啊咁樣，大家好似個燈膽着咗。如果你知道嗰個係上帝時刻嗰時，你要好勇敢嗰時，你即刻作出適當嘅反應，千祈唔好遲疑，因為點解咧？你越遲疑咧，你越遲鈍或者咁講嘅話咧，你就錯失嗰個機會噶咯喎。係啦，嗱就好似呢度咁講啊，話而家咧上帝係俾緊個通達嘅道路我，見到寶你要即刻執，你唔好遲啊，即係同時間有關係噶噃，唔好諗住遲啲先啦咁樣，遲啲冇份噶啦你。好啦，咁啊當然啦，咁啊叫咗利百加嚟問啦，喂，你去唔去啊？咁樣咁問都冇問，我去，哇，咁夠勇啊！其實利百加喺背後一早已經睇住你班人喺度講緊嘢。佢都知道，咦？呢個係上帝出手。嗱，利百加又係啦，上帝時刻到即走，係啦。好啦，嗱，
咁佢就話打發佢個妹子係嘛，咁啊利百加同埋乳母，咁就同亞伯拉罕咧，咁嗱啲駱駝就10隻，咁你都估到啦，嗰個老僕人可能帶咗幾個人，而家有幾個人啱啱好冇人要行路，咁你再諗下啦，嗰個僕人點解一開始就拎10隻駱駝咧？佢唔拎多又唔拎少㗎噃，原來上帝一早就已經佈緊局，帶領緊呢個僕人帶10隻駱駝嚟，即係你細估唔到，淨係你原本出嗰個10隻駱駝嘅主意都係出於上帝嘅。哇！厲唔厲害？一路追溯到上去係嘛？上帝時刻一路去到一開始嗰時，佢自己決定10隻駱駝，就係10隻駱駝，咁啱得咁巧，10個人坐滿就翻屋企啦。呢個最尾嗰句仲厲害真係今日新正頭真係祝福啦，真係佢話祝福利百加呢個妹子，後邊嗰句説話大家聽清楚咯喎。佢話願你作千萬人嘅母願你嘅後裔咧得着仇敵嘅門口呢句説話係咪好似有似曾相識啦？係嘛？嗱咁啊，如果大家聽到而家咧，如果你真係有留心嘅話咧，其實佢同22章15節嗰度咧，耶和華對住亞伯拉罕説嗰番説話咧，就係講呢句説話啦。佢就話：你嘅子孫咧必得着仇敵嘅城門萬國都必因你嘅後裔得福。有冇咁巧啊？喂，呢番説話唔係太多人知嘅啫喎。嗱，我再提一提22章就係亞伯拉罕獻以撒嗰個經歷，呢個就係因為亞伯拉罕唔會憐恤佢自己個仔上帝話要去就去，就算你錫個仔都冇用，上帝話事。其實上帝係為佢全家都好嘅你要聽上帝話，咁你全家就得福啦咁所以咧，呢番説話係上帝祝福亞伯拉罕嘅。好啦，咁真係有冇咁啱啊？點解佢成班人好似咦咁奇怪嘅？點解佢哋都會知道有呢兩句説話嘅？唔通係啦？唔通佢哋亦都聽到上帝同一個祝福？哇！咁就唔係咁簡單咯。原來個僕人一路都係上帝帶住大家都我諗冇異議啦。雖然上帝冇出過一聲，但後邊呢一家人淨係聽住呢個僕人嘅見證已經知道係上帝嘅作為啦。而上次提過係咪？利百加佢做嘅東西同嗰個僕人嘅禱告係一模一樣。我講過禱告唔係自己嘅意思，佢只係將上帝嘅心意講咗出嚟。原來利百加有同一個感召明白上帝嘅意思，所以佢餵埋嗰啲駱駝。咁所以而家原來唔係，原來上帝嘅靈喺佢哋全家嘅當中而佢哋聽到上帝嘅帶領，作出同一個反應。基本上佢哋全家加埋個僕人，大家我哋可以話叫同感一靈原來大家都聽到上帝同我哋講嘢嘅哇！咁就唔簡單咯，唔係一個僕人聽上帝講原來成家人同呢個僕人一齊聽到上帝講嘢。但係咧，上帝一句説話都冇講過，但係佢哋自己係好有默契咁好有默契咁，大家到到最後，就將上帝嘅事幹完成咗啦。嗱，呢個家咧就似啲咩咧？真係有福啦！呢個福氣嚟到呢個家中亦都將希望主呢個福氣嚟到你家中只要你肯即係體察下上帝出個鋪牌，你信嘅你跟福氣就到啦。嗱，咁呢個其實呢個咁嘅家嘅概念咧，其實喺現今係有嘅。呢個叫做團契。你亦都可以話叫做教會點解團契咁緊要咧？就係因為成班人同上帝一齊喺度打牌新正頭嘛，中意湊埋幾隻腳一齊屋企打牌。嗱，
咁啊亦都係啦。咁啊願主個祝福啊嚟到你家中啊，咁啊我哋唔係打真嘅牌，我哋同上帝打牌，就睇下上帝開咩牌喎喺你嘅家，咁你就願意跟嘅福氣就到啦。記住一點就係話，當上帝嘅時刻到嗰陣時，我哋要即刻行動啊，千祈唔好遲疑啊。咁啊上帝出咗呢一幅牌，咁你要跟住打先得喎啊！如果你遲咗打呢個牌啊，咁啊上帝已經打咗第二張噶啦喎，咁你再打嗰時就已經係跟唔上噶啦。咁所以咧，記住啊，捉到鹿啊要脫角，係啦。咁啊嗱喺呢個新正頭，願主祝福你啊！咁你又要擘大對眼啊，究竟上帝出咗啲咩牌咧？喺你人生啊，或者你嘅家中啊出咗咩牌？咁你就跟住咯噃啊！咁啊願主祝福，下次再見，拜拜。